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咁呢，今日呢係有非常之多嘢做嘅，亦都係本年度2025年最後一個上課天，係啦。所以第一件事呢，今日就要翻去上堂啦。咁就翻8點半，around 11點呢就應該放學噶啦。跟住我就約咗12點半出去做 Pilates。係啦，12點半做 Pilates 啦，跟住做到1點幾啦，跟住3點至5點呢就要交琴，交完琴之後6點呢就要去 rehearsal， 所以今日行程係非常之緊湊。然而我仲未背好歌詞啦，所以今日就要加把勁啦。同埋我今日都希望可以開始到一份功課，因為我下星期去旅行之前呢，我係仲有3份功課要做嘅，咁所以要加油！咁所以而家呢，飲2啖咖啡就要出去上堂啦。好，各位同學早晨啊！咁我哋今日呢要學嘅數學課題呢，就係認識米咯喎。而家嚟上堂，呢個就係我哋個課室。不過陣間上堂呢，就應該唔認得嘅。係，而家我就已經換咗一身運動裝扮，咁啊斟啲水呢，仲有5分鐘就可以上堂啦。好啦，啱啱喺 IFC 一間咖啡店買一杯咖啡，咁我諗住咖啡都係40零蚊杯啫。佢呢杯凍嘅咖啡夠膽死60蚊，不過呢，見佢都幾大杯，同埋佢上邊呢係有啲可可粉咁樣，試下飲下，憑咩值咁貴？其實冇乜特別。咁咧，我而家就要去Zara嗰度睇衫，因為我諗住揾下聽日唱歌可以着咩衫，就係咁啦。大家陪我一齊睇，但我唔知我點樣可以飲晒先入去定係點咧？啱啱喺後邊買完啦，哇！啱啱勁驚險，差啲跌咗我寶貴嘅咪兒。如果跌咗個咪，我唔知去邊度揾，即係買翻咯。因為頭先就係試衫，咁我一路夾住啊嘛，咁我就除咗。跟住我好彩，我臨出門口醒起查下個袋，咦支咪喺咪度咧？跟住先發現，唔見咗喎！跟住就即刻喺個袋即係抄啦冇，跟住就入翻去 fitting 嗰度問個人，跟住就喺佢個台面啦。好彩咋！佢應該唔會跌嘅，可能係啊。得㗎啦，得。醒啊！但係點睇歌詞咧？歌詞你背到啦係嘛？背到啲嘅。咁犀利啊！聽日係類似 busking 嘅形式㗎嘛？係啊。咁應該可以睇嘅。係嘅。邊首先啊？咁。我也想看你今天知道嗎？賺到幾多願歡喜自由嗎？快樂要靠成功嗎？努力拼搏求身價，平凡沒一種很公式的笑話。望見爸媽
完成晒今日個行程，翻學啦，做普拉提教琴，然之後去埋 rehearsal。跟住我想講已經虛脱咁滯啦。頭先我教完琴好肚餓，食咗個包。咁而家呢就唔係好肚餓，但係呢我就好想食啲垃圾，因為今日真係好攰。咁我就嗌咗個哇好少嘅14蚊嘅 OK 齋撈，係啦。咁呢而家食完之後仲要翻屋企剪片啊！希望可以出到今日呢一集咯，因為我又唔想連埋聽日出，因為我覺得聽日應該都會有好多 footage 嘅，所以無謂連埋一齊出啦，係咪先？係垃圾食物啊！咦？佢同七仔嗰個有啲唔同喎。七仔嗰個好似係鹹啲，我覺得呢個定係一樣咧，我都唔知啊。好味。食埋我就揸車翻屋企剪片。咁今日呢個 vlogmas 就到呢度。